俾個牌佢先啊，唔講嘢。睇先我做咗啦。白心有冇換㗎？你哋會？我印咗佢啦。好，咁我做咗藍衫先啊。手打。唔喎，我影相先，屌！我影相先，講俾阿老知先。出，跟住阿希係1號4號出，屌你啊！攞唔會咯，換咗冇龍門嘅咯，我睇下我老鄉睇下。3個6半入冰球，12，俾我講翻啦。8分11。好，大啲啦，好大啲啦。又帶啲文戲劇啊！好，到白衫係咪換？白衫係咪有換人？係要最尾幾球啊！真係。80又係13號喺邊度？喂，瞄兩嘢。頭先你出過嚟下先咯。OK，好。啱知道頭先踢緊嘅，得。係啊，唔好利用樣呢個事啊，佢係射㗎啦。係啊，你諗嘢要諗下嘅啫。咁你嚟㗎啦，你切佢啊嘛，啲引佢出嚟。係啊，引佢出嚟就佢跑緊出嚟就好。係啊，跑咗出嚟好切㗎。帶出嚟嘅，係，係咪？喺度側邊望住佢。sorry。阿女多啲翻嚟幫手啊！攞手啦，細仔。慢慢嚟到。晒位，晒位。喂，早啲啊嘛。晒位，晒位。壓力，壓力，壓力。少嚟攞波啊！到啦！有手！大少少啊，到位。冇。睇位。OK 啊，出聲。over。好波嚟啊！哎呀！唉，叻仔！照逼佢啊！照逼佢！大波已經係身形唔少乾燥嗰支啊，佢陳水咧要，你可以搽色光嗰支嘢，你嗰啲係
啊，係啊，你啫，攞嚟塞江湖啫，我點解正常人唔會㗎嘛？佢攞萬壽輪都呢個塞痔瘡高啊！喂，個痔瘡藥佢塞咗啲咪佢見到咪搽咯，我塞咗佢，真塞入去啊！佢唔係搽咯。我用萬壽輪，即係你用萬壽輪都要揦到閪咁啊！我塞入去喎，佢話萬壽輪都係搽。萬壽輪都搽之後，搞到大佬。我唔知佢支黃黃地色嗰支啲，我就係知幾個玩凡士林啫，原來你玩萬壽輪都咩大佬？好佛咗個名啊！已經點樣查？係，仔拉落嚟，仔拉落嚟攞波，超人落去。站開，站開。大位啊！過呢邊。石仔以為你落嚟啊！石仔落去攞波啊！阿丁啊！喂，中間小心啲啊喂！石仔嘅。冇波，自己，去晒，阿女走，走。你隻多。一齊逼！係啊，逼佢甩㗎啦！快啲啊，人多啊！石仔拉出嚟，石仔。冇波，有啦！啊，好波小野！你一球，我要一球。基佬個小氣寶應該俾阿石仔嘅。基佬個小氣寶寶。好波啊小野！好波小野！發低咗。翻返黃先生，我要佢先啊！叻仔！自己！出去！翻副鏡，翻副鏡！小心啊！嚟緊啦！叻緊啦！好波！一齊！係啊，總之冇呢個原來。
射。細位走啦，細位走。我出聲啊！邊係最後？落波 Eric 落啲。好波！好波！買波！我哋波啊！我哋波啊！加寶！喂，追埋啊喂！一齊啊！好波！細位落波，細位。人哋唔逼慢慢壓前啲啊！唔好俾呢個危險啊！蛇仔，你嘅，追！哇！你追啊！睇咗佢先，後半場就將球員頂咗。中場做啲人睇開啊！我見有冇差得幾多啊？飛嚟過嚟。俾叫！幾好，白色！中場人哋準備一隻。嚟㗎一隻。好波嚟啊！波右邊。OK 啊！慢揼啊！大位！哦，叻仔！好波！小氣寶先。叻仔啊，家寶！小氣寶先。好波嚟㗎！頂冇人啦，頂！前鋒睇佢俾短啊！小嘢！轉啦，轉！叻仔，你啊！左邊啊！好包大！好波丁！喂！哇，又俾穩紮得㗎，丁！係真係突然間。集中！好位啊！繼續啊！入中間！佢中意無啦啦教呢啲。
機會。遠程！斷晒嘅中間，逼佢！好波飛你，喂，波龍飛你 touch。OK 啊，唔緊要啊。蛇仔波啊！越位啊！跌咗啊！集位出嚟望多啲大位啊，好吉嘅其實。後邊做啊！卡住啲啊！人哋前面3隻啫嘛。知啦！嚟，右邊。好呀，隻仔。隻仔。笑咗。喂，你班撚樣打細波喂！喂，一球啫喂！出聲！俾佢啊！喂，碟啊！中場。過頭啊，超人！喂，收晒啦！左走。好波！邊個啊？喂，冇人 follow。細位啊！你睇佢，佢都冇過，佢只係望住入邊。啱啱都唔打聲啊！隻仔第一腳，超人！靚波啊！仲有！好波人啦！有位頂數，好波人超人，開個小熱寶先。佢做咗70%佢70%做咗後愛啊！嗱，佢扮啊，叫佢舊啊，黐線！咁你質素仲話叫舊？你嗌啊！你班撚隻車都咁撚肉麻，常炒多人屌！一腳！未到！好波！我幫馬展。試下一位。
過嚟啦！要多準備，俾多次機會啊！石仔拉好啲啊！石仔拉好啲，俾一腳。45分，2分好波！呢頭去散落之後再。先啦，先啦。攞定未到未到，好嘢！係，你站唔到嗌咩？提一提佢啊！隊友，冇寬嘅，快放多啲寬位去。喂，小心啊！健仔啊，健仔啊！係咯。比成日都唔出嚟咯。咩啊？Good try， good try。人哋就唔追啦，你嘥自己中間啲氣。人哋後邊一隻對一隻啦，中場拉闊啲啊！早啲啊，女！繼續啊！比賽，繼續啊！四睇得啦，四睇。上腿。做一隻。兩隻。喂！球證。10分鐘啊！收埋先。10分鐘啊！球嘅，追到啊！追到啊！我處理。係咯，計啊！計啊！好討厭嗰啲人真係，係唔中意聽人講嘢。石仔，上啦，上面啦！死！上面啦，小嘢啊！嚟！好波嚟！波！係啊，要做。哎呀，講呢啲嘢。你哋係黐線呢啲睇呢啲咩啦？過夠啊！呢啲一定要訓練嚟㗎。做咗2、3次望住條友真係，即係衝晒！撥架右邊啊！睇翻自己嗰隻。球證，阿女，換下你，小嘢啊！換埋球證，得啦嘛。你都唔出啦，14出，17出，好多機會啊！28出收啦。球證換埋。10號出嚟。係，唔係，你攞先你嗰個。
啱啱彈射唔係你個波唔夠，佢個波其實啱墜咗落嚟。你嗰球應該要，三文啊！球飛三文，右手嚟計有機會見你水平。係啊，你控嗰下你嗰下應該白啊，應該。三文冇三文，即刻射有啲難，點解大啦？睇呢邊啊，睇呢邊啊！唔係俾我會即刻射，迎煙啊！唔關事，你一後控一轉身仲寫控高下。你唔會覺得你後邊有人咯？你覺得你後邊有人？落翻呢上位。真係啊！你應該扮埋佢，我呢度喂喂，7分鐘啊！有一張啊！攞到！誒，叻仔，好波啊！喂，跌你啊！佢球直攞鞋帶啊！要睇啊！喂，吹咗啲 delay 啊！葉貴嚟㗎，頭。走出界。你過對面講嘛？你喺度講住咩啫？過對面講。正常操作。係超超。正常操作。佢呢啲位輸撚咗幾撚炒啊！即係你一落嚟即刻輸喎，你兩尾咪識計數啊！而家呢仲係以前交代唔到嘅，試過幾次。我一落場嘅，你冇益嗰日我大腳佢瓜柴。喂，藍色移過嚟啊！移過嚟！三文。去晒。OK 啊，唔緊要。上位。OK 喂。delay 啊！係 delay 啊！你哋唔好埋咪攞牌咯。如果係你會殺啊，好明顯啊，我都唔知，其實走埋去。上去啊！三文拉上去。哇！喂啊！我腳斬啊！藍衫我哋啊！嚇？點解可以？成日俾埋啲。呢個難攞啊！唔係啊，唔好你攬住我哋，點啊？俾佢，一句攬住我哋，仲幫翻我哋。唔係啊，絕對係啊！但係你嗰位佢好危險啊，正中間幾廿人圍斬，係啊！你點樣俾佢啊？呢啲真係成日都要扭，真係扭唔啱。其實呢個想修正。係啊！你俾佢收直，有時佢呢波係要收直。呢啲波你嚟啱腳，你就要一腳罰一腳啊嘛！你夾硬要就翻個波咁就冇呢個。嗱，如果咁樣入嚟就係。屌啊！點嘢啊！點啊女啊！點啊屌啊！第三個啦。我都拍槍成。哇！射咁㗎！誒，藍色上去啊喂！上去！掟佢，我執你後邊。鬼！喂，睇你啊！
細位細位細位。喂，個聲頭位成日去晒邊啊喂！俾石仔好波，石仔幫翻佢石仔。好波！好波嚟，好波啊石仔，好波細位。俾完波就要走位啦，就冇唔正。咁又咁多㗎啦。唉，俾咗佢跟住咧，我都知佢跟住。乜嚟？做咩事咁做啊？黐線呢啲波越貴。經常係咪啲古怪嘅嘢？自己手上，佢左腳嘅，記得要俾佢斬死一個左腳。逼佢啦！一腳！哇！轉身冇人，轉身快！俾兩波！去啊！射啊！有佬好似買馬咁樣，終於見到細佬第一個好波，好感動啊！好似我孫出世咁啊！佢仲有啲吸禮過嚟。嗰啲係啲人睇唔透啊，細偉。係啲人睇唔透，我睇得透，我嘅識佢。好波細偉，叻仔啊！識佢細偉嗰啲咧，肯定入唔到你咁。我一定知佢近一定。佢唔係啊，佢係一定要咁樣做。咪死咗佢咯，打唔到信就。喂，精神啲啊，星偉。石仔超人幫你。OK 啊！我要睇人啦。OK 啊，要叻仔啊！係啦，要夠啦，要。藍色上啊！藍色 up！ 去晒！我要翻嚟！交俾你。所以頭先佢嗰兩台大哥其實好喂，冇嚟神氣啊喂，做咩啲啊喂，繼續啦，精神啊，1分鐘。喂，即係屌。就喺左邊。邊啊！右邊啊，屌你右邊。超人。射。冇人。哎。超人都交到差。合格。我做乜撚嘢都唔知佢做乜撚嘢，就擺喺度。喂，專注啊你！藍衫。唔係佢放，應該放佢無啦啦。喂，專注啊喂！
埋晒阿丁埋埋，甩㗎，係啊，甩㗎。有啊，嗰度有。阿三華呢個踢翻埋。跟住先啊！好聽機，幫人。再掉個未入界。劉正個波落正波。你真波水平係定打波。一腳。屌你嘅。嘢咯。對面。靚波。追埋啊喂！我邊衰人哋喎。係咁射落嚟啊！ OK 啊，陣間好波嚟。你力啊喂！又踢住嗰個先啦。執緊。睇啊！頭先嗰個。望人啊喂！偶像啊，首位，好犀利！我波細位今日。好犀利！啲啊，有少少順風咧，有少少順風犀利。交佢出嚟。入咗你有型。係啊！你得你班廢柴。仲喺度左傳右傳，一腳大腳就嚼爆搞咁多嘢。而家成。我哋幾號打幾幾？入咗係黃豆嚟嘅。佢撚到突然間冇力，仆街！係咪你停咗？誤會係乜嘢啊？唔係誤會啊！你有咩推過喺我抽啊？哦，而家係你一到結場，超人隊啊！佢就以為佢自己，跟住超人以為佢。